動作，有啲人有弱點，然之後咧係攞對方，對方好多。同大家講解下咧，就呢個嘅動作咧，其實互相聽勁嘅動作。咁埋身係由開身，然之後再打到埋身嘅。咁就最初有少啲動作係點樣去搶埋咧咁樣，就或者試埋少少。呢個搶埋式咧，個拳嘅時候咧，個手鬆嘅，鬆手，但係咧呢個手上嘅呢個手上一定要偏馬，偏個馬咧個身要夾住對方，呢個打埋。呢個係講羽毛，講羽毛。另外一隻咧，唔係講緊正嗰拳咧，有好多方式㗎。呢一式係擺面。擺成姿勢。頭先嗰式咧就係大呂布嘅推手，係搶走咗個後邊嘅。收步咧就個身手，咁啊繞住個拳攞咗後邊。OK， 你嗰啲嘢就下啲先好。同樣個拳咧，過嚟。我哋慢做係嘅，慢做就咁樣。另外咧，逆嗰拳咧，上手。過咗呢段咧，先係用爬起佢，隻手咧係輕啊，唔好掹低，係爬起之後咧，用個身擲過嚟，一擲。好。呢係行女行內真正嘅還身功夫咧係一箭就跌嘅，就唔係話頭先咁樣推下先至個跌。真正嘅話咧係一接觸到就係㗎啦。